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同大家又係講下 DJI 啦，咁好多啲 DJI 嘅新產品啦，推出咗啦。如果大家未睇咧，記得去睇下 DJI 嘅片啦。其實今日咧就講翻轉頭喎，又唔係講佢咧，即係叫做而家又啱啱出新產品，又唔係咁樣嘅。咁我哋今日講下咧 Gimbal。咁其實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喺我哋嘅商業拍攝啦、event 又好啦，好多唔同嘅攝影師咧拍個影片嘅時候咧，都會用到 Gimbal 啦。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啦，即係電子穩定器咁即係叫三軸嘅雲台穩定器啦。咁就其實大家知道，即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啦、唔同種類啦，有我哋以前用有專業嘅 R2 啦，又或者我哋之前介紹過嘅 RS4 Pro 啦，跟住有RS4 嘅 Mini 啦。亦都有而家嘅即係 RS5 啦，咁推出咗，咁都同大家去有唔同嘅片專題去講，咁大家如果未睇咧，亦都可以去翻睇翻條影片。咁但係今日同大家就想分享下啦，因為其實都好多人都會疑惑嘅，究竟而家有幾隻咁嘅 Gimbal 啦，我平時應該點樣揀咧？即係咪買越貴就越好咧？咁其實咧我自己睇法咧，就係喺條片度同大家分享下嘅。咁第一樣嘢啦，先講翻啦，即係我哋 RS4 Pro 先啦。咁始終佢有個 Pro 字咧，都係咧，即係更加令到大家知道佢嘅定位，一定係咧，即係唔係一定嘅，你可以唔 Pro 都買 Pro 嘅，係咪先？咁你中意嘅啫。咁但係佢既然記得 Pro 咧，咁就梗係有啲嘢咧，會有啲唔同嘅。咁先同大家去睇下呢啲 RS4 Pro 先。咁 RS4 Pro 咧，佢本身係定位係一個好專業嘅穩定器啦。咁承重 4.5 kg，咁你見佢個臂咧都係碳纖維嘅。咁另外咧就係個軸鎖咧都係第二代嘅自動軸鎖嚟嘅。咁支援咧直拍啦、橫拍啦，咁好方便，可以原生咧就換到去打直拍，咁呢個都方便翻而家 social media 年代啊。咁另外咧都可以去完美咁配合咧 Focus Pro 嘅拉打啦、Focus Pro 嘅摩打啦，或者係 DJI 嘅圖傳系列嘅。咁另外供電咧都可以即係整合翻喺你拉打同圖傳之間統一嗰個供電啦。咁除咗佢原裝有粒大電池BG70之外咧，亦都可以好似我咁咧，即係自己去自行處理個電源嘅供電咧，都係可以咁都係有啲唔同嘅專業人士咧，都係會中意咧有多啲嘅方案選擇嘅。咁至於重量方面啦，咁就係1242克，咁當然咧就係幾支入邊最重噶啦。咁但係當然即係佢一個摩打叫大啲啦，亦都係專業啲啦。咁所以嘅重量咧相對都會係重啲嘅。咁其實咧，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即係佢叫得 Pro 咁就係即係頭先提過好多功能上咧，都係佢比較好啲啦，比較多啲接口啦，亦都負重啦等等啦，譬如啲臂啦，亦都係會好少少啦。至於我唔想追辛苦啦，又想平啲嘅話，其實仲有一支 RS4 啦，咁帶俾大家可以選擇嘅。咁至於佢承重方面，當然就會輕翻少少啦，因為承重3 kg，咁重量亦都會輕翻少少啦，咁1066克啦。咁另外咧，即係佢都係有自動軸鎖，都係支援原生嘅直導拍攝嘅。咁呢樣嘢咧都係即係佢變咗佢有啲唔同啦，即係起碼啲臂咧就唔係碳纖維嘅，咁亦都承重啦，亦都係唔同啦。咁相信咧就大家如果譬如話唔使追新款 RS5 嘅話咧，呢個都係一個其中嘅選擇嚟嘅。咁但係如果我真係我想要比較多新嘅功能喎，我想有追蹤功能喎，我想有死物嘅追蹤功能喎。咁咧啱之前講推出嘅咧 RS5 咧，亦都係啱大家亦都可以咧去睇下呢支 RS5 嘅一啲嘅 spec 先。RS5 咧就係佢哋而家 DJI 最新嘅 Gimbal 啦，咁亦都係咧定位係一支輕量嘅商用級嘅穩定器。咁佢最重咧承重係3 kg， 咁雲台嘅重量1193克，咁亦都係支援咧第二代嘅自動軸鎖嘅，咁亦都係支援原生直拍啦。咁第5代嘅 RS 嘅增強演算法。另外呢一代同4代嘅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嘅智慧追蹤模塊係可以追死物嘅，即係例如係跨一啲嘅物體啦，例如係車啦，例如係寵物啦，係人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個亦都係咧同4代最大嘅分別嚟嘅。如果同 RS4 對比嘅話咧，RS5 嘅提升即係
唔單止佢係最新款啦，當然係，咁係整體嘅體驗都有提升㗎。咁因為即係第一啦，即係其實佢用緊5代嘅 RS 演算法啦。咁其實如果有用開嘅話咧，一攞上手已經係唔同啦。咁你可能會上網見到一啲評論啦，就話好似一樣咁樣。咁相信咧，即係如果真係咧有用得多嘅話咧，其實唔好就話即係有自己設定翻啦，即係你預設攞上手已經覺得咧係個手感已經係唔同噶啦。咁同埋咧，第二咧佢操作都會更加快啲啦，有個自動續鎖啦、快速開機啦，咁同埋咧快速嘅呢個橫直拍咧，咁都係有進步到嘅。咁呢個直拍嘅時候咧就更加進步咗啊！咁我覺得呢個結構上面嘅改變咧係會好唔同嘅。咁同埋咧佢電池效率咧就仲即係更加進步咗啦。咁就係話佢可以去到14個鐘嘅續航啦，又或者咧可以1小時咁充滿咧，又快充係好緊要嘅。因為我哋好多時咧未必為 Gimbal 咧話會預好多電喺度啦，咁有個 Type C 可以快充咧係的而且確係有用嘅。咁同埋咧佢調頻咧始終佢有個旋鈕啦，同埋嗰個圖層兩個加埋一齊之後咧，即係加咗一個微調旋鈕咧，其實會更加快可以調頻到啊。咁呢個同以前咧就真係又係唔一樣啊，呢個體驗上又唔一樣啊。咁第5啦，就係咧，即係佢咧本身嗰個追蹤模塊啦，都不停喺度講啦，佢而家仲係最強嘅。咁因為始終佢都係可以追下人啊、車啊、寵物啊、物件啊、死物都係可以嘅。咁呢個咧係拉翻開咧同4代嘅一個距離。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攝影師啦、影 event 啦、影 wedding 啦，或者單兵去拍攝嘅話咧，其實咧有陣時你想即係一支好嘅 Gimbal。咁呢一支的而且確咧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係買 RS5 同 RS4 嘅話咧，咁 RS5 係更加適合你嘅。咁呢支 RS5 咧，就大家都知啊，咁就喺即係佢其實就叫最新嘅一支 Gimbal 啦，好多新嘅功能啦，例如其實佢死物追蹤啦，同大家之前提過好多嘅即係呢啲功能咧，其實會方便到咧一啲大家個人單兵嘅攝影師啦，一啲 wedding 攝影師啦、活動嘅攝影師啦，去做 shot 嘅時候咧，更加方便、更加容易咧去用到即係大家嘅 Gimbal 嘅，所以做 shot 嘅。咁呢樣嘢都可以咧，即係大家有興趣都係參考下RS5嘅呢支 Gimbal 啦，同埋一啲新嘅功能究竟啱唔啱自己大家啦。咁另外就話啦，如果我又好想要啲專少少 Gimbal，但係又唔想咁重啦，又想係咧即係比較又啱又話好想有佢個 tracking 功能咧，咁其實 RS4 嘅 Mini 系列咧又亦都啱嚟。咁第一樣嘢當然佢輕啦，即係佢嘅輕量化嘅設計啦。咁大家都可以即係留意一點，因為佢咧比較輕嘅設計咧，大家攞出街啦，又或者攞去用咧，壓力係會細啲嘅。咁有啲朋友仔咧本身就係想要輕啲嘅 Gimbal 啦，咁亦都係Mini 係好啱個要求嘅。咁點解咧？因為 RS4 Mini 咧本身咧就係得890克嘅啫，咁佢大概承重咧亦都有咧0.4至2 kg 啊。咁即係咩咧？即係譬如你係用一啲嘅手機啦，甚至係無框相機咧，都係可以夠重嘅承重。咁亦都係啦，佢亦都係支援智慧追蹤模塊嘅。咁但係呢個咧都係佢係用4代嘅啦，咁所以咧佢就係追人嘅啫。咁呢個同 RS5 係有分別嘅。咁呢個要留意翻啦。咁另外咧就係佢本身咧，即係嗰個續鎖咧都係會有嘅，原生直拍都係有嘅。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嘅功能咧都會齊噶啦。咁呢樣嘢就睇翻大家係咪需要一支好專業、比較重啲嘅 Gimbal，定係想輕便啲係啦，拍啲小型嘅嘢係啦，咁就去用一支 Mini 嘅 Gimbal啦。咁至於咧佢另外咧佢 tracking 方面咧，雖然佢就冇 RS5 咁樣可以 tracking 死物啦，咁但係因為佢都係有 tracking 嘅模塊，咁你可以加上去啦，咁變咗咧你就可以tracking 一啲人物啦。咁呢樣嘢都係咧呢個 RS4 Mini 咧一個佢嘅用處嚟嘅。咁你話其實頭先所講啦，即係咁3隻 Gimbal，咁3個唔同重量，咁點樣去揀咧？我自己覺得啦，當然你會加好多配件嘅，你會加一啲 Focus Pro 啦，你會加唔同嘅配件上去啦。你會用啲重少少機型啦，即係同大家之前試都係啦，即係我哋連呢個Alexa 即係 RV 嘅 Alexa 啦，Mini 啦，亦都可能係 Red 嘅 Raptor 啦，咁亦都放上去都係可以啦。咁當然即係呢個係我哋專業嘅調
嘅出嚟嘅效果啦。咁另外，如果你 RS5 嘅時候，可能大家用一啲無反相機啦，一啲嘅小型嘅攝影機啦，咁其實都比較啱嘅。咁我自己覺得就當然呢啲就比較專業向少少嘅。咁如果大家就話譬如想自己唔係話真係去到話要加好多嘢嘅時候，又想好輕便咁帶出去咧，比較輕便啲嘅話咧，即係始終 Mini 系列咧 RS4 Mini 咧可能會啱大家會多啲嘅。咁呢三個我都相信咧，即係呢個定位都係咁樣啦。咁至於 tracking 咧，其實頭先都提過就係雖然 RS4 Pro 出嘅時候冇追蹤模塊咁，但係後來咧就可以加咧一個嘅組件啦，就可以增加翻個追蹤模塊啦。咁但係咧就因為個4 Pro嘅觸控屏咧就唔可以直接選嗰個嘅人物對象嘅，咁所以大家咧要留意翻，如果用嘅時候咧，要係背景比較乾淨啦，咁啊先至可以咧去追蹤嗰個主體嘅。咁但係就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如果你真係用 RS4 Pro， 你又想好用 tracking 功能，你可以加多一粒咧 tracking 嘅模塊落去嘅，咁啊追蹤模塊落去，咁就可以達到咧一個追蹤嘅效果啦。咁總結嚟講咧，即係其實呢三隻嘅 gimbal 啦，即係我自己覺得邊一隻都好啦。其實咧，如果你用普通嘅無反相機咧，都冇乜大問題啦。咁但係要注意嘅地方就係大家去選擇鏡頭嘅時候，因為好多人都問我咧，喂，咁我用咩 gimbal 嘅時候應該用咩鏡頭？其實咧，如果你用一啲即係比較即係 professional 少少嘅，譬如頭先所講 RS4 Pro 咧，你對鏡頭嘅選擇咧會彈性啲嘅，因為咧你可以揀啲重少嘅鏡啦，甚至乎我哋用Nikon嘅51.2啊、31.2啊，甚至乎一啲70-200啊，其實佢都係冇問題可以平衡到嘅。咁至於 RS5 咧，適合一啲譬如係做緊一啲係 wedding 啦，或者 event 啦、商業嘅拍攝啦嘅朋友仔啦，佢哋咧想多啲嘅鏡頭選擇，多啲機嘅選擇啦，但又唔想即係太重支 gimbal咧，咁 RS5 咧本身就係一個即係幾好嘅選擇嚟嘅。咁如果你話想再輕便少少，咁其實咧即係 RS4 Mini 咧就係一個咧即係幾好嘅選擇，因為點解咧？即係佢比較注重啲係譬如一般嘅 creator 啦、拍旅行，如果你真係想用相機拍，係啦，咁亦都想要輕便嘅 gimbal 咧，咁呢個咧就係4 Mini 嘅特色嚟嘅。咁希望今日咧大家中意片記得 like、subscribe 出嚟，有咩意見係咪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亦都覺得隻 gimbal 咧有咩疑問啦，咁啊都可以大家一齊去講下嘅。咁我哋下一次揾更多新嘅主題、更加新嘅產品咧，同大家試下。下次再見，拜拜。